食猫山王冰皮月饼，梗系香港好推动啦！订购电话62211161，食猫山王冰皮月饼，梗系香港好推动啦！订购电话62211161，我大肥寻找分销合作伙伴，有兴趣打电话嚟62211161。好，而家第三节开始，望向编辑部。嗯，好。第三节，头先啊，我都见咧，黄之锋他哋呢次上诉，即系咁样加咗刑啦，即系十，应该话16+3呢一次，有啲人咧都话喂，香港会进入一个新加坡模式啊嘛。头先我哋讲起，即系政府可以揾大律师或者可能用佢哋法律途径，即系打官司都打死你啊嘛，打到你破产啊，乜都得噶嘛。系系，绝对系啦。好明显系都系行紧新加坡嗰种方式嘅，因为咧我好多年前见到好似铿锵集啊，访问咧新加坡嗰个反对派咧，佢话同新加坡政府咧系俾人告足30年，打足30年官司，当时好似系几年嘅就系啊，系俾人告足几十年，每次官司都输，每一次咧都系俾人破产钱，破产啦。破产咗好耐啦，跟住咧就要连亲戚朋友接济，跟住咧佢搞埋你亲戚嘅朋友，你做你亲戚朋友做生意，一有钱支援咧就搞埋你亲戚朋友啲公司，系令跟住又话你边度走私，边度漏水，边度冇申报，边度违法。曾荫权，曾荫权都系咁，系咁拖住你，咁告你嗰日都。喂，佢最新有单咧，新加坡有单咧，系李显龙个侄仔啊，就谴责呢个嘅。這個政府成日利用法律去亂柒咁告人，哦，跟住即刻佢都俾人告告誹謗嘛，即刻告佢藐視法庭啊，係啦，再跟住告佢誹謗，講下嘢都唔得嘅，嗯，係，之後翻咗去美國啦，係啦，因為危險啊，佢俾人提醒，即係嚟提醒佢，你喺新加坡咧，會有性命危險，你皇親咁啊，佢係，不過咧，即係而家咧。比较文明啲咧，好少话咧，好似元武门之变咁样噶吓。不过佢哋都系姓李吓，咁啊发生呢啲嘢咧，只系尊重历史啫，系嘛？闩埋门先啊，先自杀啊嘛。师兄徒弟系嘛，嚟都镬咯，系咪先？但系点讲咧？我哋比较下香港同新加坡，其实咧，你又好难怪新加坡人咁犬儒，因为佢哋过嘅日子真系好过香港好多，住啊，即系又。由搖籃到墳墓，係咪佢哋咁講？都係個政府都係幫你睇曬好多嘢，可以咁講，係啦。因為咧，其實佢照顧得都好細緻。其實我喺新加坡都逗留過一段日子啊。佢嗱，即係佢祖屋就好出名啦。即係話咩？想當年，哎呀，仲有嚟抄香港啲房屋物理好咯，佢抄即係抄香港啲公屋嘅制度點樣？即係佢祖屋，大家都知道係即係個好好啦，即係就算佢連物價嗰方面咧，佢哋自己政府咧都會有出一隻產品叫 Fair Price 咁樣嘅，咁就連出埋個開埋個超市嗰啲咁樣，即係嗰啲咩豉油啊、米啊、咩牙膏啊嗰啲咁樣，咁佢政府出咗一系列啲咁嘅產品，其實佢變相咪控制到嗰個物價咯。即係你第二啲產品你加到好貴嘅話，咁我咪買翻曬政府呢隻牌子咪得咯。即係佢呢啲都會照顧到你咯。其實啲人其實冇乜嘢好 say no， 佢。个规划又即系其实好老实，佢真系做得几好。即系佢每你唔中意帮衬大商场啊，咁佢咪起好多熟食市场喺四周围咯。咁同埋佢又会即系细致到可能佢会要啲人就你出大碗、细碗、中碗嗰啲咁样嘅。喂，咁你有米嘅，你咪有钱嘅咪食大碗啲咯。你穷少少，咁你咪扎炮食碗细啲嗰啲咁样咯。佢呢啲都照顾得好啊嘛。同埋佢即系如果你讲民生方面咧。其实真的不错的在民生方面。如果你说一个华人呢见到一个这样的国家呢觉得真的是天堂一样的。是啊。是吧是就是你觉得喂领导人又是爱民如子是吧咁佢嗰啲又你生仔又派股票俾你係嘛嗰啲大马石嗰啲啲咩单位好似係啦。跟住呢你住屋呢又分将嗰个私人市场。同埋祖屋咧分開區分開，炒樓嗱樓照俾你炒樓冇問題，咁你又有祖屋，每個人我喺印尼嘅親戚有啲移民咗去新加坡，因為佢覺得印尼危險嘅，佢去新加坡，咁去咗新加坡咧，喂間屋1000多呎嘅喎，一家四口兩個細路仔，咁啊兩公婆，
喂，已經有千幾尺住，喂，好真係你覺得好幸福、好美滿嘅新加坡。同埋即係你講講文講其他嘢。係，同埋喺新加坡咧，佢嗰邊香港呢度真係好難學到佢啦。佢嗰邊頭先所講咧，炒樓同你自住嘅樓咧，佢可以分得好開，即係互相唔兩個市場啊！你有同埋喺香港係啊，市場㗎。係啊，同埋香港你愛嚟炒啲樓咧，你知一定係圍住海，圍住個邊海邊嚟到起㗎嘛。咁你先買得貴㗎嘛。但新加坡唔得㗎喎，唔準你咁樣做㗎喎。佢嘣一聲起咗嗰個Garden by the Base 嗰度，即係嗰個好有個 Doom 嗰個花園，即係起出嚟截住佢咯。即係佢嗰邊係唔俾你起喎，反而係。香港政府一定唔夠膽咁做喎。香港政府咧，成日將啲最好嘅嘢留翻俾發展商嘅，咁啊，嗰啲住即係你老實講，靚嘅地方梗係我嚟起豪宅噶嘛，係嘛？咁啊，嗰啲唔靚嘅地方先起嚟，即係嚟起公屋噶嘛，係咪？即係你收冇平啊，咪起公屋咯。嗯，啱。但係佢哋買車好鬼貴喎，新加坡嗰啲税好高，因為我以前咧就好多新加坡同學嘅嗱，新加坡有樣嘢又好過香港嘅，新加坡讀嘅醫同埋律師咧。在外國讀咧，全部承認曬你只要是外國的certificate， 即係個畢業證咧，翻到新加坡全部承認嘅，一同國內讀嗰啲接銜接嘅。但香港係好撚撲街啊嘛！你學阿老師話齋，你啲醫生你哈佛啊劍橋畢業都唔撚可以喺香港執業噶嘛？因為你考唔到一個咩中文試，新加坡唔係咁喎。新加坡只要係即係佢英聯邦讀嘅嘢咧，全部佢都承認嘅。律師同埋呢個醫生都係，即係佢嘅叫做咩律師公會咩醫，好似咩醫學會嘅嗰啲壟斷咧，係基本上係冇嘅喎。即係你只要有錢可以出到外國讀書咧，嗰啲全部認曬你嘅喎。依樣嘢就新加坡係做得香港，即係好多好多方面咧都做得好過香港政府嘅。係，同埋香港政府未必敢學咯。即係你佢嘅利益唔同咯，即係咧佢嗰邊咧佢係乜嘢都管曬嘅，香港好多嘢咧佢係放任，其實好似以前港英時代都係嘅，佢係放任某啲範疇就俾你啲利益團體要壟斷咗，譬如你法律界喂不都係嗰啲壟斷㗎。跟住咧，你嗰啲由醫學界由啲本地醫生嗰啲，即係嗰啲組織全部壟斷曬嘅，你冇辦法請英聯邦嘅醫生，你係喺哈佛一個醫學博士嚟到香港都唔能夠執業，咁呢樣嘢咪窒礙咗香港，因為佢保護香港嗰啲本地醫生啊嘛，係嘛？所以咧，香港嘅醫生揾嘅錢係好多嘅，所以人話要做醫生唔做律師，因為律師揾唔到食嘛。即係你老實講，叻嘅律師咧就揾到食，但係咧平均嚟講揾唔到食。但係一般普通嘅醫生咧都揾到食嘅，就算做一個地踎嘅嗰啲叫做即係家庭醫生嚇喺街坊做，淨係做街坊生意，一個月揾十零萬閒閒地嘅。我八個好多佢哋係啦，即係我八個嗰啲呢啲咁嘅醫生咧，最係打遊擊嘅喎，即係做兼職嘅啫喎，段中計咧都有500蚊個鐘。即係好地踎嗰啲咁嘅診所仔啊，啲即係家庭醫生診所咧，都有500蚊個鐘喎。咁我又講下我堂妹啦嚇，就喺香港係有牌嘅，咁佢就有15-16萬個月啦。即係佢本嚟喺英國做緊醫生喎，佢話：哇屌，英國啊係香港三分之一咋嗰啲收入啊，即係佢就係萬零磅啦。如果喺英國最好嘅情況，但係香港咧。坐穩15-16萬咧，係一定有嘅。佢話香港基本上醫生係全世界最高啊，唔係全亞洲，係全世界最高啲薪酬。全世界係啦，全世界一個教師又係，教師係好高人工嘅教師。你一個教師喺香港揾嘅錢咧，又係嘅，即係你即係都係平均都係高過外國嘅。咁啊，講師啊嗰啲教授咧更加高人工。比起外國高好多倍，起碼3-5倍嘅。啊，你香港一個大學教授，喂，多過哈佛大學教授幾倍人工㗎？係，我哋一個教授咧係11-12萬澳幣松啲啊，即係已經係好 top 㗎啦喺大學入邊。11-12萬咪即係大概你哋港紙70-70萬咯，但係喺香港肯定唔止呢個數啦，我諗70-零萬一年。香港一定唔止，香港多好多啦。即係你好普通嘅，好普通嘅。嗰啲教授已經唔知嘅人工啦，唔係最頂尖嗰啲啦，最頂尖可能多4倍啦，係差唔多。香港政府其實係都係想引入專才，不過北方落嚟嗰扎啫嘛，係即係譬如北方醫生啊嗰啲，打破你香港嗰個壟斷。佢個機會咧，即係整體咧係俾得多大陸嘅而家係，
因为佢即係个权力系来自上面嘛，所以佢咪要奉迎上面呢，佢咪将嗰啲即係机会俾晒上面呢。你而家內地香港嗰啲，即係香港喺香港嗰啲叫做國內人咧，因為佢哋有人脈關係，所以咧你見佢哋每一個範疇咧，佢哋都好似咧係特別快個人，特別著數咁樣嘅，係嘛？所以咧，同埋佢哋真係有啲係讀過喺外國浸過鹹水嘅，即係其實大陸人咧，我諗去香港嗰啲都係喺外國讀過書，同埋有少少學歷嘅，即係唔係直接喺大陸嗰啲讀嗰啲大學嚟嘅嘛？我聽個朋友講話，其實好多都係海歸派嘛呢啲叫。喂，但係咧，喂喺我認識當中咧，即係我諗即係即係接觸過，我諗三廿零四廿個到啦。啲佢哋咧好多都係雖然浸過鹹水喎，但係佢哋浸完鹹水翻嚟咧，係更加擁抱共產黨嘅喎，即係覺得佢哋因為揾到錢啊嘛，覺得佢哋咁樣揾錢嘅模式、揾快錢嘅模式咧，咁先係啱嘅喎。即係覺得佢一定係㗎。係啊，佢喺美國讀完書，佢同即係同我哋講係美國讀書即係個制度點樣不堪啊！即係好似好多嘢都好多手續啊啲咁樣嘅喎。即係佢覺得大陸嗰套先至係正嘅喎，所以有咁嘅經濟起飛先。因為佢有關係嘅話，佢可以直達上去好即係可以跨過咗好多 process 啦。但係你喺外國嘅話，你又嗰度申請，其實同以前香港一樣㗎，即係人要冇特權處批啊。係啦，係啦，冇錯啦。佢譬如話好多大陸人嚇，喺內地，既然能夠去出國留學喺大陸入邊一天超子，但係佢嚟到依度，佢哋嘅英文有限㗎嘛。有好多时候跟唔上噶，你睇下，你即使话香港城大有几个大陆佬打个鬼佬嘅话，点解你唔用国语讲嘢？佢哋嘅英文跟唔上，吓、有啲就特登话想去凑鬼啊，即系融入啲白鬼嘅世界，又俾啲白鬼虾咯。咁条戏好系啊，就算英文好跟得上，即系其实我识嘅大陆佬咧，好细个嚟嘅，即系佢哋都系点讲咧，都系好向往。甚至好多已經係外國 passport， 但係佢哋最後屘都會翻去北京啊、上海嗰啲做房地產咯。佢哋攞佢哋係有外國 passport 㗎，即係佢哋係 substantially 係澳洲人嚟㗎。咁咧佢哋都會翻去廣州啊，識一個廣州佢嚟咗成十幾廿年，佢講嘅英文係同澳洲係一模一樣嘅。但係咧佢都話：哇，原來即係佢喺呢度大咁上下，但係佢屋企人帶佢翻去住咗幾年喎。哇！原來喺大陸咁方便㗎，以我自己嘅身份同埋地位，咁快揾到錢嘅，因為喺澳洲嚟講，樣樣嘢 process， 即係乜都 process， 就算你好叻，做個醫生，咁你頂籠都廿零萬啫，即係頂籠啦，我當頂籠廿零萬，年代三十萬啦，咁三十萬即係百零萬人仔，但係佢翻去做地產，梗係唔止呢個數啦，絕對唔止呢個數啦，做地產啊，做嗰啲金融嗰啲唔止呢個數，所以佢最後尾都係。佢会将个屋企 settle down 咗喺澳洲，即系啲仔女仲会喺度，但佢自己会翻广州去做生意。哦，即系啲仔女就喺澳洲继续睇呢个大陆嘅剧，嗰啲咩三生三世啊啲咁啊。咁又冇，咁又好似冇，但系点讲咧？即系佢哋都系会 prefer 大陆，系个搵钱嘅好地方，所以佢哋会中意大陆翻去住，咁啊搵快钱，可能搵够一嚿又翻澳洲退休咁样咯。即香港人咁咯，香港人当年太空人咁咯。系咯，去加拿大啲香港人都系咁啦，而家咪搵得够咁咪又翻加拿大长住都有噶。九几年嘅香港人大部分系咁，我啲官都系咁噶，攞官啊嗰啲叫。哦，你睇下咩阿 Tony 咪摆咗个 post 出嚟咧，咪讲嗰个头先讲起咩三生三世嗰套大陆剧嗰个导演原来系香港人嚟噶嘛？喂，佢呢啲咪反系啊，佢啲咪反攻大陆嘅成功好例子咯。拍到咁烂嘅剧，其实咧大陆噶，而家大陆好多嗰啲剧咧，其实好多时咧，都系有港产片影子嘅。因为咧，你而家上去嗰啲咧，比较出有几个好出色嘅导演咧，其实都系香港导演，但系喺香港咧，其实系捞得好唔掂，系叫屈屈不得志嘅。有时喺无线嗰啲导演，有几个有两个都系无线导演嚟嘅，系嘛？咁啊，其中呢个三生三世呢个咧，以前就拍过僵尸，都系佢系做导演嚟嘅。哦，即系我和僵尸入过一回嘢，系啊，其实佢导演系啦，跟住就无线挖角就挖咗佢过去，咁啊。
拍咗好多套都算都香港幾收得嘅電視劇。咁翻到大陸咧，其實佢哋都係攞香港成功嗰一套啫嘛。即係而家大陸其實咧，各方面嘅條件其實都已經好好噶啦。問題就係咧，軟件方面都仲係爭啲。系人啦、啊，亦都系人嘅质素，即系当然咧，人嘅质素亦都未必话全部唔及你，只系佢嘅平均数唔及外边。但系咧，老实讲啊，13亿人，你话要揾10000个叻过你嘅人咧，我觉得一定叻过你全，即系你话全世界你当嘅每一个地方0.01% 嘅精英，即系香港700万人有10000个人有一个系精英啫，即系咧起码香港有700个精英，系咪咁计啊？咁如果系13亿人。即系佢有13万个精英嘅喎，系嘛？咁叻过你嘅人有13万个，你点知喺边度遇到13万个叻过你嘅？系随时都遇到嘅、哦。咁变咗咧，香港人上到去咧，你如果你即系除非即系老实讲，你要打低喺上面咧，系打出一条血路咧，我觉得你已经好叻好本事。所以我觉得好佩服嗰陈伟霆就系咁解。喂，你香港人上到去，你见到而家喂？佢喺上面拍得住，叫一线小生嘅。你睇刘德华上面已经唔要你啦。同埋有时啲人咧，可能未必放得低，话哎呀，我点解要翻大陆做啊？或者点样咧？我识得有个咧，佢系喺香港，好似一啲 rapper 啲咁样嘅。咁佢但系就唔系好出名啦，即系有人识得，但系不过唔算好出名。但系佢借住喺香港 rapper 呢个身份咧，佢喺大陆咧可以一年咧搞150场嗰啲 show 嘅，即系喺啲酒吧或者 disco 里面咧搞150场嘅。你谂下，哇，发达喎，真系咁犀利。系啊，即系默默地发得达，其实唔知嘅。其实某程度上咧，即系其实香港人可以用住香港人嗰份嘅创意或者嗰份嘅优势咧，其实喺大陆咧仲有。其实有时啲人唔好太过介意咯，我觉得就。其实有样嘢我想问下马来近咁譬如话香港艺人啦，或者其他嗰啲翻去马来西亚系咪好好搵啊？吓，曾志伟嗰啲啊，要成日都翻过去。类似，有啲过嚟，但系唔系从事呢个娱乐行业啊。都是投资餐饮业啊，投资下呢度当我哋呢度嘅地产都搵到唔少嘅。因为呢边娱乐嘅事业都同香港嚟比真係相差太远啦。係搵同伴。好沉闷下都。哦、但马来西亚成其他国家啲专业好似头先话咩新加坡啊嗰啲咁。承认嘅。就算你嘅嗰啲醫生嘅專業資格啊，你係去印度，因為印度比較平啲啊，佢哋嗰邊可以讀呢個醫科嘅，翻到嚟都係承認嘅。係，哦，係，因為佢馬來同埋印度都佢係幾個民族噶嘛。係。喂，其實咧，你話香港人咧，而家全世界其實都仲係有市場，問題咧，你識點發揮？因為早幾個月咧，我睇過01咧有篇報道咧，係01先做呢啲嘢嘅啫，其他冇人做。讲黄树堂啊，大家知唔知边个叫黄树堂啊？唔识做戏噶嘛，系咪？喺亚视做喺亚诶嗱做我和僵尸有个约会咧，其中一个角色嚟嘅。咁佢咧就系蝶变嘅主角，以前咧就同周润发咧同期一齐红嘅，但系可能个样唔系都麻麻地啦，普通啦，唔够突出啦。咁咧就后屘都系做啲角色，而家做啲老童啊、黑社会啊咁样啦。但系原来佢喺越南系好红啊，70岁系啊，佢早几年70岁喺越南做视帝。好、啊，哦，我知你讲边个啦，我知你讲边个啦。但而家白晒头发，啱啱嗰个又咪有个八达通广告同尹天照一齐拍嘅。啊！你黄树堂啊，海棠嘅棠，你个帽子，我记得系边个，好似都睇过呢集。咁佢咧就系、是、喺越南，原来好红到发紫。咁佢去越南咧，有几十个影迷去接机嘅，咁啊仲影埋大合照，又成立咩 fan club 咁样。喺嗰边咧，佢系又寻到第二春嘅，原来系咁样。跟住咧，佢就又做武术指导，又教人点样，又打功夫，咁啊变咗喺嗰边咧就。叫做相当吃香嘅，咁原因咧，人哋就系因为一套蝶变，加上佢亚视嗰阵时又拍好多套嗰啲武侠剧啦，咁样加埋僵尸啦，啊，咁你谂下啦，其实香港仲可以发挥到好多嘢嘅，问题就系咧，政府人配合你，你睇南韩啦，南韩其实系10年前开始，佢哋开始培养佢嗰个软实力 K-pop， 跟住咧就系嗰啲艺人一路咧佢系用。
國家去資助。而家你諗下，全世界都睇韓劇嘅，全世界都迷嗰啲南韓嗰啲男團女團，係嘛？係啊，嗰啲咧，喂，出到嚟個個都係天王巨星，幾十個幾十團嘅天王巨星喎，即係話咧，佢哋培養到過百個天王巨星出嚟。但係大陸咧，其實大陸都而家做緊呢樣嘢，就係抄啦。佢哋冇自己嘅軟實力，香港其實具備呢個條件嘅，但係而家香港耷曬，已經冇人再睇香港明星㗎啦。你諗下，搞到陳偉霆要翻大陸揾食，但係俾佢叫做打出一片天地啦，係咪？我睇過，係我睇過有篇嘢訪問阿李英愛嘅，阿李英愛話韓國係自從開放民主化之後，個社會開放咗，佢先至。嗰、那个题材多咗，咁佢先至开始復活嘅。相反，你香港嘅，你为咗忌依样忌嗰样，我觉得即系，尤其是你一台独大啦，你无线又有好多嘢唔俾你掂啊，你嘅题材又少咗咧，无线又腐化，所以变成咁。但系呢啲又唔关共产党事喎，好多嘢都系。但系你香港无线嗰班人想擦鞋啊嘛。系，都系啊，系。无线就好短线嘅，无线即系短线就好紧要，即系我从来都系咧，嗰排兴乜嘢咧，佢就抄乜嘢。系啊，盗版电视台，你喂我唔系而家噶啦，喂就由90年开，由90年代开始，喂啱啱拍完审死官，跟住咧无线就金牙大状，直情系照抄嘅，跟住唐伯虎点秋香上咗，佢又有个怼穿裤。完全是100%抄下去的，喂不够半年啊，跟住呢他即时拍那套电视剧半年之后就出街。喂屌你都知道无线那些真是完全是一个盗版电视台来的，喂到现在20多年都仲是做掌门人，我屌的老尾真的。里面全撚部呢都是90年代80年代那些日本韩国综艺节目的，那日本和台湾综艺节目的裁决桥段。屌你老妹，你现在还是做掌门人。喂无线堕落到现在重播掌门人。我屌你老母真的。黐线个个都学 TVB 的八九十年代。唉，咪真系离，喂你离谱到你而家咧，喂唔单止你是抄啊，你仲系重播啲抄嘅嘢，搞捻错。喂，而家星期六日啦，下昼啊，一点钟开始做完新闻，重播掌门人啦，而家黐鸠线真系，唉，即系你当电视台咧唔执笠有鬼，真系系咪先？其实相反，我睇大陆有啲网剧吓，都唔差噶，即系佢有进步啊，真咧有进步，大陆我发觉好进步添，好进步佢啲桥，要佢捕捉到，佢开始捕捉到有啲港剧嗰种快速啊。嗯，系嗰种神髓，同埋佢哋系你讲呢个系，譬如话有一套抗日神，你可以话当系抗日神剧，叫阿文章做阿文章做嘅，佢做埋制片导演，佢自己控制咗个节奏，嗰套嘢叫咩咧？剃刀边缘，即系表面上就系话抗日，佢就话有个咩二打六嗰啲流民吓、啊，即系唔系流民嚟嘅，佢系做个地区。东北方日本日卫啊，汪精卫东北嗰个日卫政权啊，伪满洲国政权就做民警吓，伪满洲国做民警嘅，咁我点知话入边有个突然间出咗共产党杀手，咁佢负责去搵下，咁又黐咗共产党啊，咁但系佢入边讲到佢做嘢好似有韦小宝咁，嗰套嘢佢系捉到个节奏开始。即系呢套嘢可以睇下，我觉得。嗯，同埋我有睇咗有啲即系佢嗰啲民国戏咧，同埋有啲盗墓戏，唔知道有冇睇过《鬼吹灯》？你哋真系，佢真系沙漠度拍咧，其实系好即系好 spectacular， 即系点啊？即系好伟，好个景咧，即系好正。佢啲实景咧喺啲沙漠度拍咧，即系好逼真啊！所以其实。佢哋有錢咧，佢哋真係做到好多嘢，即係唔似無線成日去嗰啲郊野公園拍嘢啦。古裝街，郊野古裝街就係佢個廠用咗，一係就去南生圍，一係就係南生圍嗰度拍，係嘛？所有文初啊、武俠片都係嗰間屋圍拍嘅。大家咧可能聽到要睇大陸網劇咧，即係唔好啲聽眾可能即刻，搞錯啊！佢睇大陸網劇點？點解大陸網劇依家近來好睇咗咧？就係因為咧，佢好。他们做网剧的成本低了，还有
播要我嚟播咧，个条例少啊。佢哋咧其实依家揾咗好多香港啲编剧啊，同埋嘅制作班底咧过去帮手做噶啲网剧，因为太多啊。多到咧，佢哋嗰啲大陸嗰人咧，你叫你咁急諗啲咁 creative 嘅嘢，同埋啲橋出嚟咧，原來佢哋係唔得噶，佢哋係做唔到咁快去諗到出嚟噶，所以咧就揾到大量嘅香港人去幫手噶，所以我覺得香港人都唔錯噶呢方面做得真係。佢哋嘅節奏係好快，係啦，佢而家有幾套劇，所以留心睇咧，其實係進步得好快，係值得睇，有幾套。陈伟霆嘅老狗们其实都挺好看的，你不知道有没有看过，就是那些又是很逼真的，就是那些景啊，还有他们做的事呢，是那些特技呢，其实也都不错了已经。其实呢，就是你作为任何，就是其实香港人以前呢，就是出了名要学得快，你是吸收外国，因为我们香港见以前我们读叫京工啦,EPA 啦，小读中学嘅时候有读呢样嘢噶嘛，就系咧，你系中西文化交汇嘅地方，亦都系吸收中西唔同文化，吸收人哋嘅优点噶嘛。正常，如果边度有啲好嘅嘢，你应该学噶系嘛？冇理由去固步自封，唔得噶，嗰啲资赖人，我哋唔学啊，点样？喂，唔系噶嘛，喂，人哋又有啲嘢，喂，学得快，人哋会有进步嘅，人哋做得好嘅，你咪学习咯。有边啲做得唔好，你咪唔好学啦。冇人叫你控制器官噶。系嘛？冇人叫你学，冇人叫你学去点样去偷呃拐骗。问题就系有啲人做得好嘅，喂，你系一个学习对象嚟。即系我哋嗰阵咧，喂，我哋就算唔系向自己学习，喂，都系要学习社会进步嘅嘢噶，系嘛？其实咧，同埋嗰啲网剧咧，即系大家可能睇，喂，做咩套网剧啫？嗰啲点样？点解咁多人去投资？点解咁多人去拍嗰啲咁样咧？喂，其实都系一个好大嘅产业嚟嘅。佢哋有时好多时凭住一套呢啲咁嘅网剧咧，可以拗到好多唔同嘅赞助又好，或者好多搵到唔同嘅金主咧，佢哋要用钱啊，或者佢哋可能要出名啊，或者要成咧唔同嘅目的咧。喂，嗰笔数其实好大嘅，即系唔好谂住，只不过一个网剧啫咁样嘅，即系唔好咁谂。佢哋嘅点击率又劲咧，系啊，佢哋点击系啊，所以好容易揾到人投资嘅，真系。点解咁多就咁解啦？即系大家唔好睇事。有一套咧，玩一套剧唔知有400亿嘅点击啊嘛。啊，3×30咪得咯。系咯，喂，你谂下，喂，如果以翻按翻嗰个我哋而家1000 view 有$1嘅计数，即系平均咧，1000蚊咪1000 view 咁啊，400亿个 view 咁样几多钱啊？喂，你仲可以跳巴噶嘛？我哋而家冇跳巴噶嘛，系嘛？仲有一样，佢哋仲有一个玩法，大陆佢哋嗰个剧，三生三世为例啦，咁嗰套戏嘅女主角咪杨幂嚟嘅，喂，原来佢投翻嚟做噶，哦。投翻嚟投系啊，即系我包起呢套戏嘅女主角，即系因为杨幂自己本身有间制作公司噶嘛，咁跟住佢股价就升咗好多咯，系系啊，即系个市值即刻暴升啊，系啊，仲可以佢有咗啲佢剧嘅女主角，跟住仲可以立一批女翻嚟做嗰啲咩二线啊、三线啊、女主角嗰啲咁样，咁佢咪再带起埋呢一班人，再喺呢一班人佢哋，咁佢哋都会红埋噶嘛？咁佢红咗之后，跟住佢哋嗰笔利益翻嚟，咁杨幂咪有得瓜分咯？又系 agent 咯，又系 super agent 咯，系啊，好似香港人。但系呢套嘢好似嗰个佢拍嗰套电影炒得好紧要，电影输得好紧，电影得，但系电视剧得系啦。电视剧我识好多澳洲嘅台湾人都好中意睇喎，即系佢之后我妈又跟睇啦，之后日日咧饭都唔煮啊，就挂住睇啊。系佢揾咗香港做香港人做导演，咪成套戏嗰个灵活程度高咗好多咯。系生同埋佢啲剧情真系唔错嘅，真系讲真系几好睇嘅，认真讲真系。系系咁样啦，咁啊除了讲一样，仲有冇第啲话题讲？都差唔多啦，今日都差唔多啦。不过我谂我哋又会俾人哋插噶啦，因为我哋有赚大陆啊嘛。有赚大陆啊嘛，我哋又俾人插噶啦。咁我不如我赚一套，有一套嘢叫《警察窝哥》，都几好睇嘅，新近系青春警匪片。大陆戏啊？大陆戏叫《警察窝哥》。咁你会都几好，冇所谓嘅，好戏啦。
我哋讲大佬，你连印度剧啊，啲人都会赞啊，点解唔可以睇翻共产党？而家啲人话系黄剧嚟，嗰啲系黄。大佬，你好啊，咁样讲，你要黐黐地。你即使讲到你自己系文明社会，你都要知道啲外族人做紧啲乜嘢，你先至知点同佢应对。咁系啦，讲来讲去啊，啱啊，啱啊。喂，了解人哋嘛？喂，你你觉得你觉得佢系你嘅敌对国家，咁你点解唔去了解多啲咧？系嘛？将来去统治翻佢，侵略翻佢咧，你可以系嘛？唔理啫，都要揾到啦。唔系啲人成日都大族先得嘅做嘢。唔系啲人成日讲佢点嘅诶，话佢就嚟支爆啊嘛。喂，咁你唔了解佢，咁你点知佢几时爆啊？你爆嘅时候，爆起上嚟接收啊，接收佢啊。系咯，唉，即系所以话咧，好出品嘅啫。所以咧，我点解咁睇唔起黄台友？因为我觉得呢个人系弱智。系啊，佢当时咧，佢访问佢咧，我哋主张中港区隔，达至互惠互利。哇！呢句咁捻矛盾嘅笑话，佢可以讲得出嚟，佢唔惊打。唔系梁天琦讲嘅，唔系黄台友，梁天琦啊。梁天琦讲嘅咩？啊，系啊，梁天琦讲。唔系啊，佢一路噶啦，两兄弟一路都系两兄弟。我点几时觉得呢个黄台友系即系？黐交线嘅咧，佢就跳上个火 van 顶，跟住唔知即系佢人生嘅高峰啦。跟住第二日潜咗水之后咧，就话令最佢话留俾大家最后嘅录音啊。黄台阳话宁为玉碎，不作瓦全啊。咦？但系呢啲好似你今时今日都仲喺度嘅，系咯。令我谂起打伊拉克嗰阵嗰个阿叉唔停咁喺度报道咧，话。炸咗几多个乜嘢？阿布殊打伊拉克嗰阵，有个阿叉噶嘛，有个阿里啊，搞笑阿里啊，佢哋叫做。阿黄颓啊，好似啊。好啦，咁我哋今日都差唔多啦，今集节目。好啦，好，拜拜，系咁，拜拜，拜拜，拜拜。